三兄弟。從前有三兄弟，佢哋住嗰度離國王嘅城堡唔算遠。城堡嘅大門邊生咗一棵好高大嘅橡樹，棵樹搞到成座城堡好暗。國王就話一定要斬咗呢棵樹落嚟，但係冇人斬到棵樹落嚟。佢哋越斬，棵樹就生得越大棵。國王嘅城堡係起喺座高山上面㗎，每一滴水都要由山下運上去。國王見到咁嘅情況，就話：我一定要有個一年四季都有水嘅井。但係冇人掘到個井出嚟。後來國王終於宣布，邊個可以斬到棵樹，同埋掘到個井俾我，我就會送半個王國俾佢。三兄弟就起程去國王嘅城堡，途中佢哋穿過咗一大片樹林，行咗冇耐，佢哋就聽到啲劈嘢嘅聲。年紀最細嘅細佬話：我真係好想知究竟係啲咩喺度劈緊嘢。兩個哥哥就話：未聽過啲樵夫做嘢啊你？細佬就答：梗係有聽過啦，不過我都係想知我哋聽到嗰啲究竟係咩聲。我要過去睇下。佢就行咗過去。佢望到遠處嘅樹林有把斧頭自己喺度劈下劈下，就同佢講：早晨啊，斧頭，你自己喺度劈木啊？斧頭就話：係啊，我喺度劈咗100年木啦，一直等緊你。細佬就話：我嚟咗啦。佢收咗把斧頭落自己個袋度，然後跑去追返兩個阿哥。佢哋三兄弟一齊繼續行，行下到咗座高山。佢哋聽到啲鑿嘢同掘嘢嘅聲。細佬就話：究竟係咩喺度鑿下呢？佢啲阿哥就問：未聽過啄木鳥啄樹啲聲啊你？細佬就話：有啊，不過我都係想知嗰啲究竟係咩聲，我要過去睇下。佢兩個阿哥都笑佢，不過佢都係去咗睇。佢見到喺樹林遠處有把鋤頭自己喺度鋤下鋤下，就話：早晨啊，鋤頭，你自己一個喺度鋤地啊？鋤頭就話：係啊，100年嚟我都自己喺度鋤地，等你嚟啊。細佬就答：我嚟咗啦。佢收咗把鋤頭落袋之後，就跑返去揾佢兩個阿哥。佢哋繼續一齊行咗一段時間，行到一條小溪，就停低坐喺度休息，飲少少水。最細嘅細佬話：唔知條小溪係由邊度嚟嘅呢？兩個阿哥就話：以前未見過小溪咩你？細佬就話：見過啊，但係我都係好好奇，究竟佢係由邊度嚟㗎？佢跟住條小溪行下行下，終於發現啲微弱嘅水流係由一粒核桃度出嚟㗎，就話：早晨啊，核桃，你自己一個喺度啊？核桃就話：啲水喺度流咗100年啦，一直等緊你啊！我嚟咗啦。佢講完就用青苔塞住粒核桃出水個窿，將佢收埋落袋。搵唔搵到啲水係由邊度嚟啊？阿哥問起，細佬就話：搵到，啲水由個窿度流出嚟㗎。佢哋三兄弟再行一段路，就到咗國王嘅城堡。
已經有好多人試過斬嗰棵樹落嚟，都失敗咗，所以而家棵樹真係大棵得好誇張，大到國王終於宣布，任何人嘗試斬棵樹，但係斬唔到佢落嚟嘅話，就要離開呢個國家。大哥嘗試去斬棵樹，結果令到棵樹生得更加大棵，所以俾人趕咗出國。跟住二哥試斬棵樹，都唔成功，俾人趕埋出國。跟住細佬就話：到我試啦！佢由袋度攞把斧頭出嚟，斬咗落棵樹度，跟住就話：我嘅斧頭，劈啦！把斧頭一下下咁劈落去，好快棵大橡樹就冧咗啦。之後佢再由個袋度攞把鋤頭出嚟，咁講：我嘅鋤頭，掘啦！從來冇人見過鋤頭可以咁掘地㗎。好快嗰把鋤頭已經掘咗一個又大又深嘅坑出嚟，跟住佢攞埋粒合桃出嚟，攞走塞住咗個窿啲青苔，然後將佢抌落井底。水流啦！佢講完冇幾耐，井入面就已經有好多水。因為細佬斬得到棵樹落嚟，又掘到個井，所以國王就俾咗半個王國佢。